我哋話本末倒置，即係乜嘢係最緊要，乜嘢冇咁緊要呢？咁我哋時常呢就擺錯咗位。點解會擺錯呢？因為我哋呢用我哋自己嘅睇法，我哋嘅要求，或者甚至係規矩、係法律，我哋認為嗰啲呢係緊要，係遵守。以巴而家簽咗約啦，要和平啦，咁係咪真係會和平，唔再有事發生，大家相安無事呢？一定唔會。個原因就係因為約係死嘅，人係活嘅。如果人嘅心冇嗰份愛，彼此唔願意寬恕接納，仍然仲係充滿咗仇恨，充滿咗敵意呢，簽乜嘢呢都冇用。所以耶穌喺今日嘅福音要講嘅就係話，人真係好多時都糊塗，以為自己好叻，其實我哋真係蠢到好交關，因為我哋都唔知乜嘢係啱，乜嘢係錯，乜嘢係正確，乜嘢係唔啱。主願意我哋所做嘅一切，所以願聖經所講嘅說話幫助我哋，使到我哋遵守一切誡命嘅時候，唔係為咗法律，唔係為咗守誡命，而係真係使到我哋更加懂得點樣去愛。